雪櫃冷笑話。今日我要問，歷史上第一位偶像係邊個？林峰。冇錯，就係寡人啦。因為我令好多人入坑。人嚟，同我拖佢入個坑度。大王，裏面已經有人啦，好逼啊！雪櫃冷笑話。你知咩笑話係最好笑嘅？你講嘅笑話。唔係，係講完一個笑話之後咧，將佢擺喺雪櫃度，咁就係好笑。邊個俾一？大膽。邊個啊？喂，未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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